做人無論你係男定女，你係直定戀，我相信有樣嘢唔可以懷疑嘅就係，大家都想遇到完美情人。係啊，但係有陣時好難講噶嘛，即係可能遇到一個自己認為好完美嘅情人，點知突然間又出現一個新嘅，哇嗰個更加完美，咁點算咧？我哋今集嘅奇情嘉賓 Tommy 咧就遇到呢個問題啦。點算？歡迎 Tommy，Hello 你好。Hello 你好，麻煩你介紹下自己先啦。好，大家好，我叫 Tommy，今年40幾歲啦。哦，係啦。好，係我知你感情經歷都豐富嘅喎。嗱，聽你講你係一個10年嘅男朋友啊嘛，可唔可以講多啲咧？佢係咪你 Mr. Right 啊？其實生活條件上絕對係 Mr. Right 嚟嘅，大家相處亦都非常之融洽，冇交嗌啦。咁有幾 right 法啊？等啲人羨慕下啊嘛，即係佢係一個好高級、好有財力嘅人嚟嘅。嗱，好唔好財力咧就見仁見智啦。不過咧，佢喺某一個品牌度做高層嘅。高層係啦，有幾高冇錯先？即係 manager 都係大中華地區啦。哇，好高喎！真係好高喎。係啦。但係Chinese 嚟嘅。係啦，香港人嚟嘅。哇，勁嘅品牌嚟嘅。係咯。勁嘅品牌大家都識啦。佢嘅能力係咪其中一個好吸引你嘅原因咧？絕對係啦，佢講嘢好清晰咯，做嘢好叻咯，係啦。其他表好 charming 啊，係咪？係啊，好 charming。咁不如我哋回帶啦。回帶先。回帶嘟，你點識佢啊？其實咧，我係一個群 P 度同佢相識嘅。哇！相處咗之後咧，大家約出嚟食飯啦，先發現，咦，原來呢個男仔啊有啲前途喎，咁所以我就覺得幾好啦，係 good 啦。咁除咗前途之外，仲有啲乜嘢係令到你覺得呢個真係好完美啊咁啊？同埋佢都好細心嘅，同埋咧，我發覺咧，大家加咗啲嗰啲軟件之後咧，我發現原來佢已經 follow 咗我一段時間㗎咯喎。哦，即係喺大家喺擂台見之前，其實佢已經偷偷 follow 咗你啊？冇錯啦。咁你有冇問佢你點發現我㗎？係啊，跟住其實總之可能係 friend 撚 friend 嗰啲咧，喺啲共同朋友度撚到出嚟咁樣咯。哇！咁佢喺個擂台度 follow 啫，咁咪突然之間見到個擂台見到你，佢咪好 high 咯？或者叮一聲啊！正㗎，真係好有緣分㗎。係啦，咁你又見到覺得佢財力唔錯啦，係咪？見到佢嗰陣時係唔知佢財力唔錯嘅。了解咗之後啦。只不過係啊，係只不過個樣又唔錯，功夫又唔錯啊，都幾好喎，跟住先至進一步發展㗎嘛。係。咁佢有冇？我覺得佢好出類拔萃。佢有冇？佢應該唔係就咁無端端好平淡咁同你拍拖啊！佢點樣同你表白？點樣開始？大家其實咧，大家係嗰陣時大家都想拍拖，咁但係唔知適唔適合，所以我哋就安排。大家都想拍拖，唔通個個都想拍拖咩？所以安排咗一場旅行啦。咁去個旅行幾日？係啦，幾日就知道啦嘛。大家都唔細啦。嗱，臨幾日認清摸清佢個底，啱嘅就繼續，唔啱嘅就拜拜下一位㗎嘛。係，咪淨係大家講拳腳交鋒嘅。呢單嘢係點樣令到大家覺得好愛？其實咁講啦，愛唔愛咧，首先要拳腳交鋒過先知道啱唔啱噶嘛。啱咗之後咧，先至再講之後。我想幫你兜下感性啲，你係都唔得㗎。唔好打就拍唔到拖係咪？對錯啱。OK，好打就拍唔到拖㗎。尊重你立場嘅，繼續啊。咁相處落咧係覺得佢好細心啦，即係無微不至啦，會幫我拎嘢啊，呢樣嗰樣嗰啲啦，即係勁gentleman嘅。即係呢10年嚟，佢都係咁樣對你，一路都冇變化。係啊，呢10年都係冇乜點變嘅，都係非常之好嘅，即係照顧得好細微咯。咁你同依家同佢嘅相處都依然係咁樣咁 sweet 嘅？依然係咁樣嘅，冇問題。不過就變咗冇以前嗰種激情啊，冇以前嗰啲一日最少一個 message，有陣時我哋幾日都冇 message。咁癲？幾日都冇 message？你哋唔係一齊住嘅？唔係一齊住嘅。嚇？唔係一齊住，但係 message 都冇？係啊。即係唔會關心下對方？我翻咗屋企啦，我今日收咗工咁樣。10年啦，日日都係講呢啲嘅咩？喂，咁其實如果你 message 幾日都可以冇啦，身體接觸幾個月都可以冇噶咯喎。可以以年嚟計啦，其實。以年嚟計？哦，幾多年到啊？即係1年1次都已經經歷緊3年。即係 Happy Birthday gift 就俾一個功夫嘅切磋你㗎嘛？都冇啊！都冇啊！都冇啊！我哋係都冇一個6、7年已經冇切磋冇藝㗎啦。我想知道點解又係咪純粹因為阿火你唔通你唔明咩？你都婚姻咁耐咯。其實都係啦，即係一段時間大家都可能有啲悶悶地咁樣啦，咁就覺得好似交功課有時有啲無謂喎，都係 ABC 咁樣完事咁樣。咁係你方面悶定佢方面悶先？有冇試過一齊揾啲新意嚟玩下？我諗雙方面都有呢個悶嘅感覺啦。我有嘗試過
即係挑下佢嘅，挑下佢嘅，即係唔機。係淨係拳腳交鋒，有攞嗰啲雙節棍出嚟嘅。冇啊！我嘗試過啦，喺呢段時間，我試過挑佢機，跟住佢話唔好搞啦咁樣。哦，真係㗎？係啊，咁即係我冇癮啦，咁我冇癮試好冇趣，咁何必你有咧？冇懷疑佢有幾多次過佢有第二個㗎？我亦都唔懷疑嘅，因為其實佢點講啊？佢屋企我可以自出自入嘅，咁所以亦都完全冇蛛絲馬跡。完全冇蛛絲馬跡，冇發現過佢有第二啲嘢。我最多都係發現啲可以自己用嘅玩具咯，冇其他嘢咦，啦。咁真係唔係生理上有問題喎？係啦，即係唔係生理上有問題，純粹係大家覺得啊冇咁嘅需要啦，老夫老妻啦咁樣咯。咁佢就停手啊，係咪啊係啊？佢唔練功啦。你自己咧係咪陪住佢唔練功啊？我梗係唔會唔練功啦，大家都知道我喺邊度同佢相識㗎。人有功練，即係有需要嘅人，需要習武之人咧，係唔可以停嘅。唔可以停嘅。你點樣自己去練功啊？只需要打開個 app 就得㗎啦，就有㗎啦。即係你唔係同一個木裝人去練功啦，唔係自己玩嘅玩具。梗係啦，切磋武藝要真人先知道啲招式應對㗎嘛。梗係要真人對打㗎嘛。直至到有一次咧，就遇到一個 very perfect，覺得係完美嘅對象，仲要完美過依家呢個，完美過而家呢個。因為有啲咩特徵咧？嗱，首先第一件事咧，坐佢車嘅時候咧，坐佢車嘅時候，講起坐車即係有車啦，即係可以周圍去啦我。哋之前嗰位高層係冇車嘅，但係有司機係咪？竟咁又然唔係，竟然有個虛位嘅閘門，俾佢入到嚟就係有車。係啦，有車啦，同埋揸車嘅時候佢播歌，佢有哼咗幾句，哇，音準嘅喎，呢樣加好多分㗎。係啊，我認同啊，即係啊係識唱歌嘅人咧，加分加80啊咁樣。係啊，仲有一樣嘢。嘢就係佢可以玩啲刺激運動，例如笨豬跳嗰啲。係。係啊，但係10年男朋友就係唔得嘅。喂，咁嗰個完美情人係屬於咩類型嘅咧？所以咩嚟？QQ 嘅個樣，個樣 Q 嘅。個樣 QQ，但係適當時候咧又會變得面目猙獰喎。哇！你明㗎啦。我突然間幻想到個畫面。係啊，再加上佢技巧非常之高，哦同埋次次都有新招。次次有新招。會唔會係因為短時間啊，所以你先會覺得佢係有一個好 update 嘅，即係每一次見到你都有啲嘢令到我好 surprise 咁樣㗎嘛嗱，。雖然咧 on and off 咧，即係唔係話成日約，但係 on and off 咧，可能1-2個禮拜或者1個月幾個月約一次咧，都係每一次有新嘢嘅，哦，有進修喎。有進修㗎，係啊，要讀嗰啲進修改進課程㗎喎。係啦，所以呢個就更加完美，令到呢件事。哦。咁之後咧，你同佢有冇點樣發展落去啊？點樣發展？你淨係拳腳交鋒啫。開頭係拳腳交鋒嘅，係咁但係咧話説有一次我就同佢 plan 咗一個小旅行。嗯。咁咧 plan 小旅行嘅時候咧，我哋大家 plan 行程嗰時，佢又好似好投入喎，俾好多意見㗎，同埋 plan 意見嘅時候咧，佢亦都有繼續 flirt 喎，即係一路 flirt 一路講啲意見啦。大家揀酒店房啊，揀啲好靚啊，嗰個浴缸就喺窗邊啊嗰啲咧。呢啲其實呢啲咧係去旅行之前其中一個旅行呢個套餐包埋一種浪漫嚟，係因為以你嘅性格，我相信你同佢講，喂，嗰度有個鐘乳洞喎。其實佢有個鐘乳洞，我同你行下行下，我哋行入個山窿嗰度冇人發覺，我哋又可以切磋啦。哇！有呢啲嘅，其實你就要享受埋呢一 part 嘅。如果你同情侶去旅行嘅話，類似啦係，但係亦都係因為呢件事去完旅行就知道啊係唔適合啦。點解咧？去咗旅行發生咩事啊？嗱，去旅行咧頭嗰2日當然就切磋武藝啦，非常之高興啦係。但係到第3日，㗎啦。我今晚自己出街啦咁樣，佢居然掉低咗一晚喺酒店喎，佢自己開 app 真係約炮走咗。哇！咁餓啊！係啊，跟住咧，我成晚喺酒店度，當然係瞓唔着啦，係自己喺度一刀插大髀咁樣啦。哇！你同個 friend 哎呀，嗰個你都有衰嘅時候，我仲以為你會話俾我聽，佢去玩我咪去玩咁瀟灑。係，即係大家嗰個期待值唔同啊！我期待係一個假期男朋友係，跟住原來咧佢咧只不過係一個 F boy，自己就可以出去玩，即係周跟住圍玩係啦，啊！就自己成晚又唔開心咁樣咧。咁我覺得為咩咧？咁所以翻嚟咧我就醒咗啦，應該話第二朝即刻醒咗。係。咁你第二朝即刻走啊？自己咁又唔係，咁都 carry on 去埋嗰個旅程嘅，係啊，玩埋嗰1-2日先啦。咁嗱，乜拉尾都要扭翻美彩嘅，巴士啊嘛都切磋下，橫掂都嚟咗咯，唔好蝕啊嘛。咁啊，完美情人梗係揸到佢盡啦，係咪？用盡個浴缸我唔知會唔會最後一次我梗係揸到佢盡啦。首先我想知道點可以參加到啊？其實咧，只需要你係啲譬如某啲 Twitter 咁樣啦。
你可能可以有啲人 post 咧就會話誒幾時有 group 啊咁樣，咁你就報名咯喎 ，PM 佢咯喎，咁跟住之後咧佢就會問你攞相啊，跟住身高、年齡、體重嗰啲啦。都要 check 你呢啲先。check 先，如果覺得你 OK 嘅話，又或者嗰一場嘅 party 啲 vibe 大家都係夾嘅話咧，就會叫你加入啦。通常有幾多人參加？少則8、9個啦，多則20零個都有。少則8、9個。廿幾個。咁會唔會大家參加咗會派相俾大家話俾你聽，今次有咩人參加咁啊？唔會，大家都係開盲盒嘅，得個 host 係知道嘅啫。哦。咁你哋之後好精彩喎！你之後會唔會開一個嗰啲 WhatsApp group 嚇，加翻話今晚嘅戰伴，大家 keep 住聯絡咁樣嘅咧？可能唔會加 WhatsApp group，但係大家可能會個人 IG 咁咯。即係啱嘅，合想下次再切磋嘅，咁就交換 IG 咯。真心想問嘅，咁你真係一入到去，打開門嘅時候，係咩影像咧？即係一班人已經係準備曬日光浴啦，即係已經除晒衫準備曬太陽啦，定還是其實大家都係？唔可以，係點樣嘅環境咧？其實應該話咧，佢即係一段時段可能3個鐘頭咁樣啦，咁你就早啲去咪早啲沖涼咯。你可能早去嘅時候，你見到個個都係排緊隊沖涼㗎咋。哦，即係會咁嘅，即係會沖完涼未齊人等嘅。係啦，可能等到大概5、6成人 OK 啦 ，ready 啦，咁個 host 就會嚟話開始啦咁樣。即係等緊嗰時都會好周星馳電影嘅。係啊，大家喺度我劉正，唔係，大家好含蓄咁，大家各自玩電話。唔理大家開頭就。因為唔想太熟啊。點解咧？咁太熟開始嘅時候，咪會冇少啲驚喜咯。中意嗰種洶湧嘅澎湃爆發。即係一開始係陌生人咁個，係啦，就係揮落嘅感覺。咁點樣開始咧？即係好似我哋咁樣有個 MC 喺度做主持咁樣。歡迎大家收睇《奇情谷群 P》。我用乜嘅聲高？咁梗有啲人咧係同個 host 係熟啲噶嘛，例如我咁樣啦。跟住個 host 咧就會可能將啲熟啲嘅人咧掟去張床嘅中間，跟住就開始抄啦。咁然之後咧，啲人就會自然咁加入啦。即係咁嘅 Tommy。我哋傾完偈啦，我哋唔嘥大家時間，開始啊！麻煩你上擂台，上擂台啊！係唔會咁斯文嘅，一嘢就拱我落去啦。拱你落，你哋大家搶包山，就搶包山啦，係啦，冇錯。點樣去 find out 到嗰個 group 適唔適合我咧？即係有冇一啲我係呢個 vibe 嘅，我一定要去呢邊咁樣。人哋搶緊包山嗰時走去問佢咯，喂，侵玩啊！買1蚊係點樣開始呢個侵唔侵人玩嘅？其實唔使問㗎啦，你走埋去掂下佢 OK 嘅話，咪有回應㗎嘛。如果唔 OK 嘅話，我好忙緊啊，同第二啲忙啲咯。即係走去聊下，發現佢唔多理你就知道佢唔想同你玩住。係啦，咁就無謂自討沒趣啦。咁一個場裡面10幾20個人，梗有個啱嘅。有冇試過有啲好特別嘅主題咧？即係例如話今日係要消防員 party，全部係 dress up 消防咁樣嚟救火啦。我諗去呢啲場合咧都唔需要 dress up 嘅，大家要 dress down 先真。所以咧其實應該係分派系嘅。譬如今日係需求好明確，今日係猴嘅派系啊，或者聽日係熊嘅派系啊，後日咧又係一啲狼嘅派系啊。解釋下先，即係猴嘅派系係一啲點樣嘅 look 嘅？咩類型嘅？瘦瘦 Q 嗰啲其實叫馬騮啦。你係咪屬於猴啊？我諗我屬於小狼啦。小狼係咪真係好狼啊個人？即係個樣係 young 嘅，但係亦都有啲身材喎。咁樣咯。可唔可以形容一下3個主持係咩派系咧？好啊。 3個主持啊，Jenny 係唔入流啊。佢邊有得話？性別都唔同。如果加翻一支嘢。假設我係男仔咁樣，咁我個身形屬於猴咁啊？亦都唔係猴，應該係屬於trans 啊。trans OK 係啦，係啊。Transformer。因為你冇嗰個器官就冇嗰個器官，同埋你成個 figure 都係女性嘅 figure 嚟㗎嘛。咁對於我哋嚟講，我哋中意男人就中意男人㗎啦，點會中意女人啫？係。中意女人就唔會搞基啦。咁做姊妹得唔得啊？可以嘅，但係唔會去到咩情，即係大家食個飯啊、飲下茶玩下就得咯。佢唔會去到嗰個地步。佢唔同我哋嗰次照片嗰個，佢變唔到，佢企硬咗。GM 係咩？哇 ！GM 絕對喺呢個派別裏面非常之受歡迎。哇！C 位係咪？一定係 C 位。去到呢啲 party 一定俾人圍，我都想圍。成個包山會俾人搶晒。係啊，冇錯。你又唔使咁揞住嘅，而家呢度你着晒衫係我。咁佢嘅系列係咩咧？佢嘅系列似係狼系咩啊？狼系。係啦。即係我唔識啲 host 啊，高高地啊，有啲 body 啊，個樣又幾靚仔喎。咁一定殺晒㗎啦。Thank you。咁我就係啤啤啦，係咪？係啊，你就係啤啤。OK，Thank you Tommy。仲有啲時間過得咁